爸，你以前唔係成日都打拳嘅咩？點解而家唔打啊？爸爸喐得多會餓噶嘛，所以我而家喐少啲咯，係咪？文哥啊，你仲有冇練功啊？有時間咯，我嚟搵食啦。點解要開槍啊？我唔理外面嘅世界係點，我只係知道一家人唔分開就乜嘢問題都冇。而家時勢唔好，你係咪好應該做翻啲嘢？你睇死同胞俾人打死，你仲有冇尊嚴噶？你咁樣去打佢哋啊？打晒佢哋，打100個，打1000個。我只不過係一個中國人。每個人要行嘅路，都係要自己去揀。